望下呢邊發現一間燒鵝整得超正，豬煲又超有鑊氣嘅餐廳，就喺 BRT 口對出嚟就見到嘅悅信廊，成條金鯛魚、一例燒鵝，仲有咕嚕肉咁樣5個大菜先128，一個套餐究竟值唔值得你入手呢？就係呢個價錢，你喺屋企自己煮唔煮得出嚟？煮唔出就衝啦！真係抵食到想連夜今晚就搬過嚟啊！呢隻燒鵝髀邊個頂得住？唔使去東莞啊！我覺得同我上一次去東莞食嘅真係差唔多，個外皮好脆，咬落去啲汁，嘣一聲咁樣跳入你個口度。緊接住落嚟就係一整條仲賣緊69蚊斤嘅金鯛，啲魚肉係一塊塊嘅，比較結實，而且又鮮甜喎。套餐仲有一個豬粉同埋一個豬通菜。點樣先為止一煲夠晒鑊氣嘅豬？你睇下上台啦，足足成半分鐘就喺度啫啫聲㗎。呢煲仲誇張啊！呢煲粉2分鐘啦，佢仲咕嚕咕嚕咁樣㗎。呢家係鑊氣真係超正，仲有一份咕嚕肉，反正妥妥4個人都夠食嘅，順手可以試埋佢哋嘅鹽焗乳鴿29.9，可以同套餐疊加。我覺得住附近嘅最近都唔使煮飯噶啦，團幾個套餐日日食都抵啊！而且佢哋呢度仲有包廂，適合各種商務宴請聚餐，抵食好食份量足，你哋一定要衝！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